各位，如果大家喺美國由 LA 洛杉磯去到 Las Vegas 拉斯維加斯啦，咁如果搭火車嘅話，就要7個鐘頭15分鐘，咁就全程咧就係435公里，用時咧就係7個鐘頭零15分鐘，哇！7個鐘頭零15分鐘，當佢除7啦。每1小時60公里仲慢過高速公路每小時100公里噶，咁又唔係行直線添，仲要行兜一兜路添咁所以呢度咧就7個鐘頭15分鐘成日啦咁上晝去，咁下晝去到啦，一日到啦7個鐘頭8個鐘頭如果喺中國咧，上海同埋咧合肥。上海合肥咁就距離就係457公里比上面咧多咗少少，上面係435，呢個係457多少少。時間幾多？時間1個鐘頭50分鐘，2個鐘頭之內去到咁就有冇飛雙座冇飛，有2等3等有飛咁即係換句說話講咧，中國嘅高速鐵路幫大家慳翻幾個鐘頭咧，咁呢度當2個鐘頭下低呢度上面呢度當佢係7個鐘頭個15分鐘唔好計啦，咁就慳翻5個鐘頭，呢5個鐘頭值幾多錢咧？咁樣大家自己慢慢計啦所以如果你淨係計車票好唔合理噶，你要計埋咧啲每一個乘客慳到嘅時間可以值幾多錢咧？咁樣當然喺美國咧，你唔搭火車得可以搭飛機咁有人做咗個Google 網上嘅搜集咁就係由呢2個地方咁LA 去到 Las Vegas， 哇，來回飛機票40蚊啫40蚊相當平，咁你鐵路冇得爭你咁平，咁就係單程快過中國1個鐘頭14分鐘，中國有2個鐘頭啦，咁你就呢度，但係咧就去飛機場咁要安檢之類咧，前面入閘時間肯定會長過喺鐵路啦。另外鐵路就喺市中心飛機場未必係咁，所以咧又由你自己屋企去飛機場時間計埋落去，咁仍然可能就係搭飛機同中國搭高鐵差唔多，價格咧好可惜我睇唔到中國高鐵價格幾多，但係肯定唔需要40蚊美金啦，唔需要20蚊美金啦單程，我哋嘅單程嚟計咁所以咧就大家唔同國情唔同嘅基礎建設有唔同嘅結果，不過咧就美國冇高鐵呢個就係事實啦咁大家亦都知道好耐噶啦。